去邊度咧？冇錯，今日睇戲，咁啊唔係睇 Toy Story 第5集，反而係睇呢個嘅 Furious， 即係火車場。咁啊睇戲之前咧，就去呢個地方食下嘢，咁就順便咧可以出埋第3集，因為諗下咧，究竟會唔會有第3集咧？原來真係有嘅。咁啊今日同埋一班朋友，唔知道朋友會唔會上鏡，但起碼我知道啲餸一定同大家講一講，因為順便又唔使禮拜六禮拜日去啦，因為啱啱咧係放咗工，所以咧會比較方便啲。咁究竟去邊度食嘢咧？呢個地方都幾有爭議性，有啲人話好，有啲人話唔好，所以我哋唔好理佢，我哋當佢乜都好，就叫做萬好。而家係 Downtown Markham， 哇，吹到睇下幾大風，未試過6點鐘喺呢度。好啦，咁呢集係第3集。咁啊，萬好有啲咩食咧？茶餐廳，因為我記得睇咗好多唔同嘅呢個嘅報導嚇，好多 YouTuber 做過嘅，有啲話好，有啲話唔好，有啲話好貴。等我親身試下，話俾大家聽。套戲咧就7點20分開始，咁而家咧就同呢個試食專員咧，即係我幾個朋友咧就開始點菜，咁啊點完之後咧就再影過。咁就過嚟嘅啫。有冇交稅嘅？呢啲好似有。試食專員咧就叫咗1磅教嗰個燈嘅信號咖喱嗰個燈信 wing， 之後咧就係可以豬扒飯同埋烏冬，可以轉出去十個街，送咗2杯嘢飲，呢個就係 size 啦。熱飲凍飲一樣價錢嘅，係唔需要加錢。呢個咧就係吉列豬扒飯，睇個款，試食專員你覺得咧？俾幾多分啊？未食點知幾多分？個款啊，睇個即係外觀就10分啦。我都一樣，但味道再研究。呢個款咧？呢個款咧？呢個啊冇咧評分嘅9.5啦，呢個就呢個啲色水冇咁靚啊嘛。但係呢個有出煙喎，你有冇見到啊？出煙啊，咁啊加翻0.2啦，9.7啦。好，食完再講。我就通常都要食烏冬先嘅。烏冬有烏冬味，但係咧我冇感覺到有瑞士汁。咁咩？你條脷嘅問題咧？應該唔係，我脷可以清潔咗啦。個人覺得係淡咗啲嘅，個人覺得，但係咧總括嚟講咧，我會俾8分。好啦，試食專員，講下呢個正確感覺。講真，啲牛幾腍嘅，真係應該係攞啲肉粉嚟揦到好腍咯。咁但係腍嘅，啲烏冬啲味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冇味嘅都 OK。所以我都會維持翻，如果係外觀9.7啊，食嘅都有9.5㗎，都唔錯㗎。有樣嘢要讚啦，頭先你又話我講漏咗啦，個 size 點啊？因為啲芝麻係嘛，佢面頭有芝麻，我覺得好細心啊。唔係啊，係個 size 啊，個 size 牛肉係咪好大嚿咧？一啲啲啦，有啲好細嚿，有啲好大嚿咯。所以其實我頭先冇講係正確啦，係咪？佢腍得嚟咧，我覺得有啲似牛柳啊，所以我覺得係 OK 嘅。因為你知道嘛，其實乾炒牛一樣嘅啫。當佢揦一揦嘅時候，其實啲牛肉係好腍，所以你以為牛肉就好似牛腩，唔係牛柳，好似牛柳。冇錯啦。豬扒飯好厚啊，加埋呢個嘅 garlic wings， 4個人，我覺得應該啱啱好。好啦，試下豬扒飯如何？先食個飯先。通常咧，我叫啲餸咧，我都係食飯或者食啲粉先嘅。焗豬扒飯嘅味道一模一樣，因為有啲鋪頭咧，佢哋係比較多着重茄汁，呢個係正常嘅。到豬扒啦。我中意食佢嘅炸豬扒，咁所以如果俾我揀咧，如果我要揀頭先嗰個吉列牛肉啊，sorry唔係吉列啊，呢一個嘅瑞士汁牛肉炒烏冬，
或者係呢一個嘅焗豬扒飯咧，我個人就會揀焗豬扒飯，因為佢真係好厚切啊！睇睇，好厚切。好，我哋嘅雞翼試食專員，可唔可以話俾我聽頭先雞翼好唔好啊？雞翼好唔好食啊？你先係專員喎，試食專員啊嘛，雞翼得唔你得？先係專員喎，安東哥。我係試食專員1號，試食專員2號，點啊？雞翼 O 唔 OK 啊？個味啲味唔係太濃咯。但係嗰個薯條咧，好似辣辣地嘅，佢辣辣地喎。係啊，上面有啲味粉。咁但係咧，所以個薯條係辣辣地嘅，少少。咁呢個雞翼如何咧？你覺得 OK 嘛？皮係脆嘅。好，我又睇一睇試食專員男試食專員點啊？啲薯條比一般麥當勞嗰啲咧係粗啲嘅切得，啲薯條係切得粗啲嘅，但係咧比起 New York Fries 嗰啲咧，佢連皮食咧，我又覺得嗰個質感係爭啲。New York Fries 好耐我已經冇聽啦，唔知執冇粒味啊！佢連埋皮嚟炸嘅嗰啲好正嘅。但係我都好想等你食咗你碗飯先。嚇？你唔係有碗飯嘅？我係好貪心㗎，我飯都未食完，走去食薯條㗎，我呢啲。可唔可以俾啲食評我啊？個豬扒飯得唔得啊？豬扒飯未食啊，我而家食咗薯條咋。啲薯條 OK 啊，都幾大條啊，同炸得幾香口。咁我俾7分啦。7分啊？好，等我拍下我自己食薯條先。真係辣辣地嘅。咁如果唔中意食辣嘅話咧，就冇辦法，因為我中意係茄汁加埋呢個嘅 black pepper。但係因為本身嚟講可以辣辣地，咁所以咧如果你唔中意食辣嘅話咧，就可以叫佢走辣吧。我諗，但我想試下雞翼。邊度係辣啊？啲薯條？你樣樣都要同我咬咧？我有異議啊！我覺得薯條唔辣㗎。辣咯，我覺得。嗱，雞翼咧，我係俾7分，我覺得係好食嘅。同埋，但係如果你問我咧，我覺得乾身多少少就好啦，再多少少乾身，但係冇其他意義嘅，我覺得好食嘅。男試食專員點啊？豬扒飯你食咗啦，你如何啊？覺得 OK 啊，豬扒有豬扒味，飯有飯味，有茄汁味咁啦。但係佢係咪厚切咧？你覺得？佢厚切得嚟，但係唔係好規則咯，切得。嗱，例如咧，有啲以為冇骨嘅地方，佢有骨啊。嗱，你睇。係喎。所以咧就有少少慘口。我3樣餸嚟講，我覺得豬扒飯比較遜色啲。所以豬扒飯賣相好睇，但係就麻麻地好食。食落去得7分啦。咁而你反而中意呢一個嘅瑞士汁牛肉炒烏冬，我中意呢個啲咪係我就中意呢個，不嬲我都係中意食厚切豬扒飯嘅，皆大歡喜啦咁樣。咁我覺得4個人食3個餸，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睇下你食量幾大啦，我覺得以3個有咁上一年紀嘅人嚟講咧，我哋食得算係少㗎啦。我都覺得，因為可能我哋睇戲睇7點20分啊，咁但係無論點都好，今日咧我哋已經決定咗啦，雞翼係最好食嘅，因為夠爽脆，又可以傾下偈啦。咁但係咧試食專員男嗰個咧就中意食呢個，安東哥中意食呢個，但係無論點都好，都係 Happy Gathering。同埋證明豬扒真係冇人要㗎，好陰功嘅豬扒。因為呢條食晒啦，係咪啊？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大家可以嚟試一試嘅。嗱，be honest 講一句，嗱，睇睇下，真係厚嘅，唔係講笑啊！你喺我個口度，所以我哋唔好講佢好唔好食先，起碼個厚度啊，真係有翻喺度啊！雞翼就18蚊，焗豬扒飯就56蚊，頭先個烏冬咧就20蚊，咁啊烏冬同豬扒飯咧就有2杯嘢飲，咁啊大致上我覺得今日呢一個嘅經驗係雞翼啲汁又多少少，係嘛？如果乾身啲好啲。咁呢一個嘅豬扒飯咧，我口碑佢真係好厚，但係食落咧，我都認同頭先嗰個試食專員啊，嗰個男仔啊，都係個烏冬係好食啲嘅，即係我而家想改口啦。咁咪睇下佢食晒啦成碟嘢。嗱，正所謂豬扒真係有豬扒剩，但係呢碟嘢咧，真係俾佢清晒，咁所以我覺得咧，人多好辦事，即係唔好淨係信一個 KOL，又都唔好信一個試食專員，試下大家嘅意見。豬扒真係冇人要㗎，好陰功啊！我食埋去，但係我覺得今條片咧，我覺得當玩啦，因為起碼都可以嚟到試過，即係3個唔同嘅菜，咁而呢3款咧都係好多朋友有叫過嘅。試食專員，你會唔會再嚟啊？會啊！呢個咧會唔會再嚟啊？食完嘢啦，而家準備睇戲。7點20分，The Furious
呢個咧就係國語片嚟嘅，係5個動作明星咁咧就拍到呢套片出嚟啦。喺曼谷好似拍咗2日啊，定係2個星期，唔係好記得。咁啊叫做火遮眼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係有睇呢條片嘅話，希望你都捧場啦。因為咧係謝苗啊，謝苗咁咧其實佢係童星，武打童星。咁啊同李連杰嘅做佢個仔啊，甚至乎係發哥咧，亦都有做佢嘅仔，唔知係咪啦？好多年前啊，20年前。但係佢最主要咧活躍喺電視盒入邊嘅電視盒，咩東北咩故事我都有睇嘅。咁今次咧就係上大銀幕，所以想支持一下。咁呢種咁特別嘅武打形式，睇完之後再同大家講下好唔好睇。冇人睇。唔係咁多人睇，咁啊包場啊，可能因為個個都睇 Toy Story 5啦。啱啱睇完戲，好多人因為呢一個嘅 Toy Story 5，咁啊呢一個咧就叫做火遮眼。火遮眼，咁我覺得好睇嘅，即係如果你淨係欣賞觀能，同埋咧佢啲功夫啊、嗰啲編排啊，唔好理佢死唔死、受唔受傷，我覺得係好正嘅，因為比較新派一啲啦。咁我諗如果大家係中意睇呢一套戲嘅話咧，係唔會有失望嘅。而我覺得係有8分。咁啊，謝苗因為佢唔識講英文，好似麻麻地，所以成套戲咧佢係冇講過英文嘅，即係佢用口語。咁啊，手語用手語，其他就用英文。因為我諗緊呢套戲究竟係用國語啊定係點樣？小朋友講國語，大人咧就講英文。主角謝苗咧係用手語嘅，咁所以我都會幾推薦呢套戲。咁如果電視盒有嘅話，就可以等電視盒啦；如果等唔切嘅話，都可以嚟呢度睇睇嘅。